大家好啊，我係善貴，歡迎嚟到素食 Happy Day。今日呢一個係薑蓉炒小白菜啊，小白菜嘅營養係好豐富噶，維他命 C、B1、B6都好豐富噶，仲有好多鈣質同埋其他嘅礦物質噶，仲有好豐富嘅膳食纖維，可以預防便秘、降低膽固醇添噶。一齊嚟睇下點樣做法啦！呢啲小白菜呢，佢係好多蟲食佢噶，而家都見到好多蟲窿嘅。咁種佢嗰時呢，就會有好多農藥嘅。首先沖一沖佢先啦，跟住就浸下佢啦。成棵咁樣浸佢大概10分鐘啦。啲菜都浸咗差唔多有10分鐘啦，我會再沖多佢一次添嘅。今次我係會逐塊菜葉搣開佢嚟沖多一次嘅，因為見到都係會有啲污糟喺度。就係咁樣慢慢洗乾淨啲菜先啦。如果覺得有需要，就可以沖多佢一次啦。啲菜洗好晒就開始切啦。佢啲葉都係幾韌下嘅，同埋有少少苦味，通常我就唔要嘅。喺呢個位咁上下切斷佢啦。如果各位係夠牙力啊，同埋唔怕有少少苦澀味呢，就可以食埋啲菜葉都得嘅。我就唔食。我就唔怕嗰種苦澀味，但係太韌呢，我就唔係幾夠牙力食，咁我就通常要啲框嘅。佢呢啲框呢，如果係長嘅，都可以係將佢切開2份或者切開3份咁樣啦。如果見到呢啲腳黃黃地呢，都可以切一切佢啦。用刀切啲薑絲或者薑蓉又得，薑片又得，我就通常係咁樣刨啲薑蓉嘅。如果唔係食純素嘅朋友呢，就可以落啲蒜蓉落去添㗎。呢度咁上下啦，1茶匙到啦，放啲薑蓉落去啦，開個細火，慢慢爆一爆啲薑蓉先。倒啲小白菜落去，開翻大啲個火，炒下佢。呢度大概係炒咗分零鐘啦，分半鐘之內啦。咁而家我就會落少少鹽落去嘅，半茶匙左右啦，睇下你個菜嘅份量啦。炒翻勻佢。開一條食下，炒翻勻佢就可以上碟啦。薑蓉炒小白菜完成咗啦，有得食啦！試下味先。頭先一路炒一路試咗一條呢，都覺得係好爽脆嘅。各位如果覺得就咁樣清炒太過單調嘅話呢，可以加啲菇類落去㗎。我繼續食嘢啦，各位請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